盧院長，唔好意思啊，咁忙都嚟。啊，真係忙。啊，黃議員有咩長話短説？盧院長，最近我聽到好多消息，啲民意都幾支持我哋個舊城區發展。黃議員想支持嗰啲做地產嘅好朋友啫，係咪？大家都係想促進後港經濟發展啫。以你嘅才智，會唔會諗到一個完美嘅解決方案呢？但係有冇咁嘅必要咧？我身為院長，好多隻眼睇住嘅，我都要以身作則，唔可以做壞榜樣嘅，係咪？勞官飲咖啡。哎呀，我真係好忙，有咩下次再講啦。醫生話出咗院咧，啲消炎藥都要定期食完。好。阿仔知唔知道我會去探佢？一早講咗俾佢知啦。我去揸架車過嚟嚇，等你唔好行咁遠。好。我到咗先 call 你。OK，唔該。傾兩句啊！又想嚟搶劫我啊？你批准我阿爸保外就醫，咪唔會再嚟多次咯。你都好意思，即係而家你打我唔死，要我幫你做嘢。我阿爸嘅心臟唔係咁好啊，加上我阿哥俾人謀殺嘅打擊，如果佢係變入咩醫獄嘅話，你認為關唔關你事啊？要嘅文件我準備好㗎啦，簽個字啊！要批准韓灰龍保外就醫，要法院院長盧法官至可以簽。盧維德啊？乜你冇睇新聞嘅咩？等你睇完新聞再講啦。哦，係啊，仲有樣嘢未話你知嘅喎，行家以後由我話事。昨晚西區長運道斜坡轉彎位一個交通黑點發生一宗嚴重車禍，司機被抬出後證實不治。經過確認，死者係新上任嘅法院院長盧維德。警方初步推斷係人為嘅失誤導致意外發生。想知道更多嘅消息，請留意午間新聞。長哥，唔好意思，我趕住開會。盧院長件事真係可惜啊！係，盧院長係一個好謹慎嘅人。呢單車禍發生喺佢身上，的確有啲意外。謹慎係好嘅，但係過分謹慎咧，會對危機失去判斷。哎呀，我真係好忙，有咩下次再講啦。黃議員，唔緊要啊，佢唔飲嘅，咪請個第二個飲。係啦，全官啊，你有冇聽過盧院長處理嗰單舊城區地契案啊？以我嘅級別，我接觸唔到院長處理嘅 case。以你嘅資歷，好大機會接任院長呢一位啦。係我能力有限啫。如果唔係，我就唔會輸俾盧法官。至於地契案，亦都唔係我擅長嘅領域，我好難做到各方都滿意嘅裁決。都唔係啊，你處理石志陽單 case 都處理得好好啊。對社會有影響力嘅案件，
我覺得你絕對駕輕就熟。院長任命係需要行政機關頒布。秦君啊，我認為你絕對係眾望所歸嘅。你要做嘅就係接任院長呢個位，就好似舊城區發展咁啊，勢在必行，大勢所趨。黃議員，唔好意思啊，秦官啊，人齊要開會啦。唔阻你啦，秦官。希望好快聽到你更上一層樓嘅好消息啊！為咗唔影響案件嘅審理，盧院長手上嘅案件咧，秦官你先接手先。至於院長嘅委任狀，好快出嚟㗎啦。對唔住，我想考慮下先。唔使考慮啦。如果唔係你上一次咁早退出啦，院長呢個位一早就係你㗎啦。我覺得你真係實至名歸啊！我都係想考慮下先。而家係非常時期，任何人都唔可以入去。但係我仔喺裏邊。Sorry 啊，秦官，上頭落咗柯單，唔可以放人入去。秦官，防暴已經入咗去，騷亂已經平息咗，有囚犯受傷，但係未知你個仔情況。我想見下我仔。我入去同獄長傾一傾先。放心，你嘅事我一定擺喺心裏。黃座，等我消息。黃議員，我要見獄長啊！黃議員係懲教局監察委員會嘅委員，你冇權阻止佢。快啲啦！你跟我過嚟啊！要黃議員你咁夜走過嚟，咁大件事，我梗係要趕過嚟啦。我係監察委員，監督係我嘅責任嚟嘅。唉，都係嗰啲黑社會分子喺度搞事，我處理好噶啦，以後我會再睇緊啲。獄長啊，我對你有信心嘅，但係法院院長唔係咁放心啊。佢有咩唔放心咧？我可以同佢解釋。你同佢解釋，不如俾佢親眼見到佢嘅仔冇事，更加有說服力喎。佢個仔秦一圍，佢阿爸唔係法官咩？佢係法官，但係好快係新上任嘅法院院長。一圍，你點啊？受咗傷啊？點解咁多血嘅？唔係我啲血，冇事。冇嘢嘛？你唔頂得住啊？你點樣可以保障到囚犯嘅人身安全啊？我保證日後交佢監管。獄長啊，我有個提議，唔知合唔合適咧？即係好似秦一圍呢啲咁肯改過自新嘅後生仔，其實都唔應該擺喺個大倉度啊！大倉品流複雜，好易學壞噶嘛。有冇機會轉佢去四人倉？個刑罰又輕啲，年紀又差唔多，最緊要秦官放心啲啊嘛。好提議，就照呢個意思去做啊！一天都光晒啊！所以話咧，冇問題係解決唔到嘅。因為今次嘅事，多謝晒你，黃議員。秦官啊，聽講院長個委任狀差唔多到，係咪要預先恭喜你？可唔可以遲啲先講？因為我啱先出院，身體狀態又唔係咁。咁秦官啊，你都要保重喎，最緊要身體健康，你仲要照顧你嘅仔嘅。
點啊？冇嘢冇嘢，新嚟嘅兄弟，我哋會照顧好嘅。你份呢張台夠晒光，夠晒空氣。係啊，好啦，使唔使請你坐啊？坐啦。阿烈哥交代落，叫我哋好好睇住你噶啦，唔好俾你老豆擔心啊嘛。啊？公仔嚟嘅，慢慢嚟啦，係嘛？係啊，出咗事為你兩個市民啊！恭喜你啊，長院長！值得咩？你第一日着上件法官袍，就同自己定下目標。我配咩？你希望有法院院長賦予你嘅權力，更加能夠捍衛法治同埋公義。你係一個好嘅爸爸，我信你仲係可以守住自己嘅初心。真係可以。院長，準備上 court 啦。咩啊？我哋準備上 court 㗎啦。OK。法官大人，根據控方供稱，呢份地契係100年前過渡政府所頒發，永久生效。法官大人，首先呢個係事實，其次地契規定舊城區所有關於土地嘅決議一定要得到全體居民嘅同意，過半數支持方可以推行。我太公當時都有一份政府頒發嘅任令，話我哋家族嘅男丁可以世世代代世襲司法部長一職。之但係咁喎，喺今時今日，一張又爛又殘嘅紙，可以代表啲乜嘢啊？辯方律師明顯係唔尊重原住民嘅歷史憑據。根據憲法第145條第2款嘅規定，只要係根據原法律效力取得嘅檔案、證件、契約及其所包含嘅權利同義務，喺唔抵觸本法嘅前提下繼續有效，受到現時政府嘅承認同保護。我唔係質疑憲法，而係有人利用呢份地契嘅為名合法性。係人都知舊城區犯罪率高企，幫派橫行，居民真係可以公平投票咩？定係俾一班有犯罪紀律嘅人所控制住啊？你講乜嘢啊？你犯法嘅我話你講多次，我俾你講多次。犯罪記錄。唔好侮辱我哋舊城區，因住行雷劈死你！你而家人身攻擊啊！我以區委會主席嘅身份告你毀謗啊！告你毀謗啊！你識唔識法律啊你？我成日喺度啊！死啊你！肅靜，注意法庭嘅紀律。辯方律師，注意你嘅措辭。係，法官大人。控方律師，你係咪仍然堅持你之前嘅主張？法官大人，我再重申一次，我代表我當事人拒絕一切替代方案，拒絕賣出土地。唔賣，多錢都唔賣啊！本席宣布暫時退庭，再開庭嘅時候，本席會根據現有嘅證據進行裁決。退庭。我係法官，唔係神仙。舊城區份地契係具法律效力，我都係睇證據判案啫。我睇唔到有咩辦法可以改變呢個判決。長官啊，你唔好同我玩呢啲遊戲啦！你嘅價值喺邊，你心知肚明啊！
舊城區呢塊地我要緊㗎，就算你判唔到都要判，呢個係保住你嘅仔嘅唯一代價嚟㗎。誒，巡官又嚟揾 Madam 嘛？係。佢喺2樓。咩啊？大單嘢，揸完單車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韓輝龍個大仔韓江，搶救緊，你知夠唔夠到？即刻封鎖消息，唔好俾傳媒知道個傷者就係韓江，拖得幾耐都幾耐。仲有揾人及實韓輝龍，肯定好快，有人同佢通風報信。Yes, ma'am。喂，係啊喂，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喺出邊等我。嚇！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巡官，你揾我啊？轉頭打緊俾你。喂，因為原本我去接佢嘅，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發覺架車唔見咗。架車唔見咗？俾人偷咗？如果你忙嘅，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係有啲事發生咗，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冇咁複雜嘅。係你巡官嘅事，無論大與小，我都會親自負責。有冇辦公室啊？嚟。呢度唔停得車喎，警車專用位嚟喎。我啱啱先攞到車牌，你俾少少時間我 ，sorry。新牌仔唔貼 P 嘅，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我阿爸揸過嚟。佢而家喺入邊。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大概早上10點鐘到，我出門口，咁架車都仲喺度嘅。但係當我下晝翻嚟，架車就唔見咗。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我因為架車舊期驗車，咁所以我咪冇揸咯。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就係今日喺法院咧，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係啊，懷疑爆炸案。今日幾單大壇嘢，搞到我頭都暈埋。係啊。咩事啊？喂，阻佢條路，你坐我隔離，我幫你褪架車。記得同你爸爸講聲，新牌仔一定要貼 P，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明唔明白？交通意外 hit and run， 肇事不顧而去。嚴唔嚴重啊？俾人撞到嗰個係韓輝龍個仔韓江。韓輝龍個仔韓江。自從韓輝龍入咗獄之後，舊城幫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但係佢冇諗過韓輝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背後邊個最有動機？大家一目了然啦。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㗎啦，遲啲你咪知咯。
叫你揸出差館嘅咩？點解你仲喺度嘅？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跟住有警察話我阻住咗前面架車，但我又撻唔着，佢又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跟住抽咗我牌。邊個啊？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張生，幫我望下架車，有啲壞壞地啊！唔知係咪琴日加咗將佢棘到咩咧？貪唔貪着架車？你幾時貪着啊？哇！你碌，有冇開個車頭咁睇過啊？我哋唔係要自首咩？而家自首都冇用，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我判咗韓灰龍12年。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嘅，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龍哥，咩事？有個壞消息啊！講，有個大仔韓江俾車撞到，而家醫院搶救緊。生定死？情況危殆啊！但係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我同你講生定死啊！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邊個做？暫時未知啊！條友現場閃咗。可以見我仔。阿龍哥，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你知㗎，要。我一定要見我仔，生要見人，死要見屍。你唔話得事啊嘛？揾個話得事嘅，去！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你如常搭巴士返學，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你唞咗一陣之後，發覺冇好轉，於是你冇再返學，你返咗屋企。你返到屋企嘅時候，大概12點鐘左右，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你以為我揸咗，所以冇懷疑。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我嗌咗法院嘅車嚟接我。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先發覺架車唔見咗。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一定得嘅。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知唔知啊？
邊個？喂啊，我啊，秦宇啊。我冇諗過係你，係咁嘅。最近就有批私煙，原來浸過水，錢我賠晒㗎啦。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所以保護下自己啫。你揾我有事啊？係，我有啲嘢想你幫手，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盡快處理佢，係我理解嗰一種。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總係有啲麻煩。架車邊個㗎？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所以先揾你幫手，得唔得？好，我幫你搞掂佢。隨管揾我傾幾句，冇嘢嘅。入屋傾啊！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好礙眼。食咗飯未啊？叫阿寶過嚟揾我啊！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阿威成日話咧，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還佢一個清白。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我都講咗㗎啦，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佢係唔想拆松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好難揾食。不過點都好啦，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媽咪瞓覺啦！哦，好啦好啦好啦，我哋瞓覺啦。咁好啦，你哋慢慢傾。哦，瞓覺。早啲瞓啦嚇。阿寶嚟咗啦，車匙。瞓覺。阿媽有冇餓你啊？呢排咁夠錢使？阿姨阿三嚟交學費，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錢永遠都唔會夠嘅。攞去。啱，唔仲要揾到喎。我提你唔少噶啦嚇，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揾到錢咪得咯。衰一次就一世噶啦，你要揾錢就揾我，今晚有我睇住你啊嘛。搞咩啊？你幫我劏咗呢架車，咪當賺咗呢筆錢咯。咁咋？醉咗啦。是啦。架車要劏，就係唔想有手尾，亦都唔想有人知。得啦，表哥你點話點好？喂，得唔得㗎？
搞到成日食啲嘢先啦。阿爸知道咗未啊？羅強佢都通知龍哥。我話係我都食啲啦。阿爸坐緊間屋企啲生意轉交阿哥打識嘅，結果就搞單咁嘅嘢。阿爸佢一定頭痛㗎啦，換轉出事嗰個係我，可能仲簡單啲。傻嘅你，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邊個有事佢都唔想㗎。林姨，日少，江少點啊？做咗手術，但情況唔係好樂觀。阿爸點講？龍爺話將豪港反轉，都要刮到條友出嚟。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有最新嘅情況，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耀偉，阿爸，我等緊你返嚟。放心，我處理好。爸，我唔想連累你，我會承擔翻。快啲去瞓，瞓醒聽朝就冇事啦。喺呢度。喂，早晨，巡官，冇嘈醒你啊嘛？唔緊要，先講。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本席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第一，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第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第三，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好明顯大家睇到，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都在大家之下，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就係誠實。法官大人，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法官大人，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鑑於起訴嘅內容
與事實不符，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當庭釋放。多謝，多謝。多謝文傑。沙展，咩事啊，法官大人？差齡幾耐？13年啦。我想你翻去諗下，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師傅，羅文，頭先真係太過分啦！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你話咧？仲使講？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咩都要講證據。唔好意思啊，巡官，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發生咩事啊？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懷疑係炸彈。拆彈專家做緊嘢。咁辛苦晒你哋，你一啲都唔意外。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判咗咁多人坐監，幾多人想我死，我都計唔到噶啦。咩流料啊！夠膽恐嚇法官嘅，睇嚟只係得一個人，而且仲未第一次添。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並參與高利貸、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案件係由以干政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所以巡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一直都喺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春柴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Madam，他嘅安全到達法院後會 over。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逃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我哋拭目以待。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開庭。雖然冇確實證據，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
喂，師傅你諗下，你判咗佢12年喎，黑社會又大喎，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先唔好講韓輝龍啦，佢黑白分明，一眼睇晒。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都唔知佢係咩嚟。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點解我要褪啊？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專心啲揸車。好，唔該晒。啊，係啊，師傅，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位啦。是但啦，邊個都好。係嗰個龍官啊。不過咧，佢真係好蠱惑㗎。有一次我去聽審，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裕法官。小心啲車啊！師傅，拜拜。拜拜。老公啊，揾到啦！咦，一維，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要翻去做啦啦隊嘅咩？唔想去。咁你肚餓未啊？唔肚餓。原來你咁大個仔，啲衫仲周圍劈。點解鞋有血嘅？你整親啊？整親邊度啊？唔係我啲血。咁
咁邊個㗎？講俾我聽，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好掛住阿媽，所以今朝叫你唔好揸車返工，我揸你架車啫。你新牌仔嚟嘅喎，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喂，你撞到人啊？嗰啲血個傷者㗎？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跟住點啊？我跟住落車睇，跟住點啊？我好驚啊！跟住我哮喘發作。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佢點啊？唔知啊。佢有冇企翻起身？我唔知啊。佢係咪死咗啊？佢嗰陣時仲識喐，後尾點我唔知。對唔住啊，完全係意外啦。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嘅電單車，然後你冇理佢，等咗佢喺街度，跟住你自己走咗啊？我同你去自首，你大個仔噶啦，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嚟，唔好啊！我報警。OK， 你聽我講先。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因為你係新牌仔，你有哮喘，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你係話阿媽嘅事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加上你冇案底。法官會可能輕判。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咁我係咪要坐監啊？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人而家生定死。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你係法官咩？法官係咪大晒啊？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我哋去自首。記住，陣間唔好多嘴，但你要講事實。人哋冇問嘅，你就唔好自己作答。你就話。當時你揸下車，突然哮喘發作，你好驚、好緊張，唞唔到氣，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後邊嘅嘢，我再幫你諗。咁我要坐幾耐啊？暫時唔好講呢嘢住，好冇？唔使怕，佢仔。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但係情有可原。我上去同佢哋講聲先，你喺車度等我，冷靜下自己，啊，唔使怕。